有好多都有預製嘅，但係我哋公司咧就冇預製嘅，全部都係即炸即賣嘅。今日咧就示範一個雪花糖沙翁。我哋今日整嘅沙翁嘅麵團、牛油啦、雞蛋，而家開始清粉，執開幾下就比較快用啊。等啲水滾，牛油溶，就跟住落粉，要不停咁攪啊。啲粉係熟噶啦，好啦。我哋時佢打唔到底咧，我哋就會時都會抽一抽嘅。準備攞過去嗰度炸啦。個油溫 OK 噶，而家濕一濕油，咁個羹就唔會黐住喺度。而家就等佢漲起，時間輕輕撥一撥佢。通常呢個時間都要12分鐘左右啦。咁喐一喐佢，周圍咁揦一揦佢，咁留起佢。通常咧炸咁炸起嚟咧，佢會入邊係透嘅，佢又食落去又腍，佢又唔會硬。腍得嚟咧，咬到就香嘅，入口溶化嘅。